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係講一講個漏水狀況。呢個情況喺呢度，喺呢個位。呢度係咪已經開晒燈啊？係啊。OK 得。我呢度就而家係點樣濕法？每日都有水出。每日都有水出。每日都有水出。OK 好。呢度都 OK 好，明白。出咗即係啲水出咗幾耐？但約摸就得㗎。都有大半年㗎啦。哦，大半年，即係一路都有出水，即係一路咁順。大半年嘅情況都係一路都係咁樣，係有水，咁越嚟越多嘅狀況啦，我諗。都有嘅，係。OK。初就少少嘅，而家。OK 好，但係裝修咗幾耐㗎？一年鬆啲啦呢度。哦，將一年鬆啲。OK 好，明白，好得。但係住咗住好耐啦。住好耐，即係年鬆啲。OK 好。除咗呢度，仲有冇其他位置？喺呢個位。明白。OK 好，有幾個廁所嘅？兩個。另一個喺邊啊？可唔可以都打一打睇睇？哦 ，OK， 呢邊得好，咁廚房就依度 ，OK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